聖經詩篇118篇嘅14節，耶和華是我的力量，我的詩歌，他也成了我的拯救。The Lord is my strength and song, and He has become my salvation。好得無比，詩人同神關係值得我哋嚟到去學習。佢知道神耶和華神係佢嘅力量，係佢嘅詩歌。求主幫助我哋，我哋嘅救恩從邊度嚟？我哋嘅力量從邊度嚟？從呢位拯救我哋嘅耶穌基督嗰度嚟，佢係我哋嘅力量。我哋可以將佢嚟到去歌頌傳揚，佢成了我哋嘅拯救。拯救呢個字 salvation 救恩，好得無比。各位弟兄姊妹，知道只有耶穌基督係我哋嘅救恩，但願佢亦都係我哋嘅力量，在我哋嘅生活當中能夠讓佢幫助我哋能夠活出佢嘅生命，叫人認識耶穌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